呀，搞乜鬼啊！最近啲老鼠越嚟越多。阿婆啊，係我啊！掃炭精塵，驅邪散灰，聚山川靈氣，回日月精華，靈龜品千年之壽，龜甲在萬象之理，清香一柱，勁遍天地，靈龜一片，貫通陰陽，誠心叩卜，聞名禍福，龜殿教，所求之事盡現端詳，天清清，地靈靈，陰陽順，五行平，財星到，福臨厄走吉慶迎，走！阿婆，點樣啊？你老公呢個月財位有喐動，升職有望，不過呢，小心爛桃花喎。呢個死鬼啊！我就知咧，成日話應酬應酬佢個頭啊！阿婆啊，呢度係我一啲心意啊吓。唉，一張就夠啦，街坊嚟噶嘛。哎呀，哎呀，玉珍姐收埋佢啦，我成日嚟煩你，我都唔好意思噶吓。阿婆啊，聽日係咪有人嚟睇呀？我阿媽上嚟，叫佢下晝嚟，上晝我有嘢做。係咁啊，咁我今晚叫佢早啲翻嚟啦，走先啦吓。玉珍姐，你落嚟啦！我正話要去揾你。你早2個禮拜咧，俾啲符水我孫女飲，我孫女而家全部好翻晒啦。今日特登整嗰啲菜俾你，醫生都話係奇蹟啊，心意嚟噶。二叔唔使噶，符水係小事啊。玉珍姐，你一定要收噶。好，叫你孫女留意飲食，少啲食生冷，我先走啦。喂，美玲啊，阿媽，今日得唔得閒啊？今日阿傑仔佢3點半放學啊，你得唔得閒幫我接下佢啊？好好，冇問題噶，我等下就過去。